喂，歡迎收睇噏西足球。佢係阿晴，佢係阿鵬。今日我哋嚟到利物浦嘅另一座球場，英超食玩賣，終極天書，愛華頓站。冇錯。愛華頓呢，其實佢長期活喺利物浦嘅陰影底下。佢未搬球場之前呢，兩隊波嘅球場呢，其實相隔好短，亦都係世界上其中一個打比最近距離嘅球場嚟嘅。我哋而家仲有，我哋仲有半個鐘左右就開場啦，同大家玩個小遊戲 ，OK？ 唔好 Google， 究竟愛華頓嘅會章下邊嗰一句係咩文嘅咧 ？A. 英文 B. 拉丁文 C. 蘇格蘭文 D. 威爾斯文 OK， 我哋之後會開估噶啦。我估英文，我估蘇格蘭，我估英文。不過可能係啲舊式嗰啲英文，即係好似羅馬嗰啲字嘅，但係佢 technical 都係英文。OK， 可以。我最期待就係個導遊啦。我覺得導遊係好影響到你成個體驗，成日下又 TripAdvisor 又成啊，你都我唔現實先啦，係又揾行得 lounge 再整啲 package 啲價錢。咁啊冇乜人啊。我上網都睇到啦。我係想睇多啲其他嘢，即係佢介紹多啲新球場嘅嘢，或者佢會唔會將一啲舊球場同埋新球場嘅元素融入咗咁樣？呢個係我會幾期待嘅位。我哋 Let's go 啦，好啦，我哋行啦，暖身啊 ，Let's go。1878年，英格蘭北部誕生咗一間球會，叫愛華頓。10年之後，英格蘭足球聯賽正式成立，愛華頓就係12個創始成員之一，比阿仙奴同曼聯更早，率先寫入英格蘭足球歷史。1833年以嚟，呢間球會一直有個家 Goodison Park， 9次頂級聯賽冠軍，無數經典大戰，雄獅光明論，所有回憶都留喺呢個球場之間。但再悠久嘅歷史，都仲有翻開新一頁嘅一日。2025年，愛華頓搬入全新落成嘅Dickinson Stadium， 一邊係傳承咗100幾年歷史嘅傳奇球場，一邊係象徵未來嘅嶄新主場。今日我哋就親身行入去睇下呢一座新嘅球場，到底值唔值得愛華頓用一個世紀嘅回憶去交換？高級版富林球場，攞緊啊！使唔使拍手啊？都唔使。OK， 我哋一上到嚟，一入咗嗰個安檢咧，就係一上條時光隧道，就係嚟到呢個 hall 咁嘅嘢，其實都。啲餐廳我哋就 straight to the left。其實我哋喺出面咧已經感受到嗰個宏偉啊！佢嗰個成個裝潢都係好似直頭機場嘅級數，係好靚。使唔使去洗手間？我可能要擺低少少嘢先喎。暫時要估下邊個係職員，但係都唔使驚，就好似佢估邊個係嚟 tour，大家都猜度緊。咁你揾到佢，用佢揾唔揾到你？貓捉老鼠啊！因為有啲係真係可能坐低食個包嘅啫嘛，即係早啲到食少少嘢。因為有啲冇餐廳㗎嘛，你話阿菲路都冇啦，阿菲路冇啊。有人嚟啦！哇，好多人啊！我哋呢團人，大佬，我未試過咁大團人啊！我哋墮後少少先，唔俾影嘢，第一次 tour 係唔俾影啊！同埋佢好嚴咁樣，即係話咧，你嗰個 flash 咧要 display 嘅，因為佢啲 security 咧見到你冇帶呢個嘢咧，就會話你係外來入侵者。講到明就想你影幾多都得。video 咧佢就因為基於安全理由，唔希望大家影太多片段。講明先，我哋絕對唔做犯法的事嘅。但係我哋影少少相就係無傷大雅嘅位咯。係啦，同埋都唔想影到太多小朋友啊，保護小朋友。咁佢就探到有冇邊一個係利物浦球迷嘅，佢就話有都唔緊要嘅。其實咧就應該好緊要嘅，佢已經扯晒火㗎啦。利物浦球迷就應該直接隔扯㗎啦。佢一開始就介紹咗一啲著名嘅愛華頓球迷啦，咁就都係幾個拳擊選手嚟嘅。我覺得暫時我哋咁多個 tour 今轉已經係最多人，我計過有30幾40人。係啊，我哋之前嗰啲我為數好似10幾嘅。Okay, off the toppies after 3. 1, 2, 3. Off the toppies! That was the best one we had today. 咁佢用一個好，同時亦都好差嘅例子，就係佢用車路士嗰場波嚟做。我覺得做幾好嘅，講得唔錯。季初其實大家嚟到呢個場地嘅時候都有啲唔習慣，咁所以大家要適應一個新嘅地方嘅時候咧，其實需要少少時間。都可能你啱啱搬去九龍搬新界都要少少時間啦，係啦。咁球迷亦都一樣嘅，要需要一段時間去同呢個地方去建立一個新嘅感情。3-0 3-0贏車路士，然後在場嘅氣氛啦，個 noise 係好足夠嘅，佢哋都會 impress。望出去咧係就直接望住利物浦嘅海，一望無際。
都係一個好好機會俾佢介紹下呢個城市嘅歷史。我哋見到嗰棟就係全世界最大嘅紅磚建築，為咗令到呢一棟球場咧唔會有咁大違和感啦，建築師就採用咗有一層咧係用好多一啲磚頭去砌成嘅外觀，咁令到呢個球場咧可以同呢個附近嘅環境咧有一個好好嘅融入啦。決定要起球場嘅時候咧，就抽好多水，咁啊發現咗咧有12個戰時遺留翻嚟嘅炸彈嘅，呢個就係一啲少少關於呢個球場歷史同埋背景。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落去更衣室嗰度去睇一睇佢哋作客啦同埋主場嘅更衣室。其實佢成個過程都比較唔同平日嗰啲咯。佢一開頭首先佢係直接帶你睇看台，都冇睇 lounge， 多數睇 lounge 先噶嘛，即係看台後面啦。然之後就直接就去 dressing room。嗰個流程係幾得意嘅，同埋佢冇乜講歷史先喎，多數係一嘢就懟啲歷史俾你噶嘛。上堂㗎啦，一開波就排坐上堂。但係呢度冇喎。愛華頓靚喎，呢個黐線，我覺得同曼城嗰個好似差唔多喎。炸機呢個可以打機嘅，呢個似有打機嘅。講咧呢啲位就係開季嗰陣時佢哋揀咗嘅位嚟，睇到咧佢哋揀咩位啊？約莫知佢哋同邊啲堅尼啊、麥尼爾啊、Tarkowski 就係以前搬嚟嘅隊友，加納 Grealish、Hall 就係嗰啲英國幫，咁所以佢哋就為翻自己啲人玩，勁呢個好波㗎 ，and die 好波，禮堂。佢位佢就係嗰個引擎啊，愛華頓嘅引擎就係 Grealish、加納同埋 Driscoll Hall 放嘢飲嘅位，咁啊擺啲冰落去。同埋有個講法就係話，如果邊個球員嗰場踢得最差咧，就塞個頭落去個冰度。咁當然係講真㗎啦。當然講真㗎啦，我哋唔講笑㗎嘛。佢嘅擺法咧幾好型之餘咧，佢啱啱都講嗰度有前一任嘅 manager 嚟到咧，就係話：喂，點解個張唔係向翻住我嗰邊，而係向住呢邊嘅？咁但係當莫耶斯嚟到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即刻明白就係其實個張唔係俾個教練睇，而係俾啲球員。你坐喺度嗰時去望住張，話翻俾你知你代表緊邊個球會。放喺天花板亦都去 avoid 咗啲球員會踩到嗰張有啲 disrespect。即係個 top 10 respect moment。放喺天花板係一個我哋第一次見嘅做法啊。係暫時第一次。更衣室嚟講，呢個更衣室都叫做闊落，燈線充足，又唔會話太光太殘眼，可能就令到佢有啲眼瞓咯。黃燈有啲係啊，如果白光燈係精神啲。我聽啦咁樣，呢個似係入嚟瞓個覺都不為過。係佢半場恰5分鐘。係啊，又係生日嘅一啲活動。Happy birthday to Joseph, Happy birthday to you. 我都差唔多生日，唔係我上個禮拜對現啦，我直接啲嘅份人。如果生日嚟，我可唔可以咁樣咧？因為小朋友就有歌啫，咁大人會有啲咩特別禮遇咧？呢條女拍埋你㗎，你都係想咁嘅？陪玩啦，陪行啦，陪行。因為始終行 tour， 你話自己一個冇乜意思啊。You ever walk alone？冇錯啦。今日我就係莫耶斯係咪？我想講一句，我係無辜嘅。曼聯踢得差，唔關我事。椰子是無辜的，我就錄咗佢啦。椰子是無辜的。呢個就係出場嘅位置啊！拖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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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中間就係嗰啲包廂啦，咁啊多數啲球星啲即係都係 family and friends 都係嗰啲位度坐。我哋呢個位咧，我最 spot 到嘅嘢就係佢哋嗰個透光嘅一個玻璃，其實有少少似咧有一成，因為佢哋成個球場冇話再擴展啊，佢一完成咧已經係咁啦，佢成個 structure 係兩邊對稱 identical 得嚟，好靚，即係樓梯我一直就係兩個出口，一直落咗呢度3、4、3咁樣，咁我覺得成件事睇落去好 well structure， 好靚，再加上啲被料都
絕對優質。而家暫時英超最新淨嘅球場咯。同埋呢邊都係有一啲包廂啦，貨公司嘅包廂。咁佢話仲有空位，如果有觀眾有興趣都可以聯絡佢哋。80千咁就簽4季。佢話而家現場可以收埋 deposit 添。AA 上身啊！你真係唔好話喎，佢咧呢度嗰啲座位係冇嘢會頂到喎，即係佢唔似係有一邊咧係擴展咗，令到睇唔到咧，佢全部都係睇得好清楚。我幾想嚟嗰個球場睇一場演我都想睇呢個，我係會想試下坐。山頂位都未必差。係啊，好似幾正啊，大佬。同埋佢講過就係呢個球場咧係平嘅，就唔係有啲係歪歪地嘅。咁就再行啦。最型嘅暫時睇咁多個，佢同一個規模可能阿仙奴咁啦，佢都唔係企到咁高嘅喎。佢阿仙奴都同你平啫嘛。係嘛？但係佢呢度係要上一上去嘅。房之後咧，我哋就去咗行嗰條路。咁嗰條路其實都係有記者企喺度嘅。咁佢哋就講笑就話嗰個位係最收到信號嘅。其實就係講緊咧，佢哋唔想答啲記者嘢，拎住個電話扮傾又好啦，或者真係傾都好啦。咁就係你啲記者一定扯住你噶嘛，就係少少搞笑嘅位置。咁同埋佢又 share 咗另一個 fun fact 就係有啲球員咧，佢係會願意留喺嗰個 area， 不過唔係 for 記者，而係會用2個鐘頭去幫所有小朋友簽名，為社會服務。呢個球員你爭佢唔落咯，你爭佢唔落係 decent 嘅。其實佢係有攞過唔同嘅獎杯，即係譬如 FA Cup 或者係社區盾 tour 嚟講咧，佢係冇帶我哋去睇過任何一個獎杯櫃嘅。即係有啲呢啲資料其實我哋唔上網 check 咧，原來愛華頓係攞過，甚至乎佢係攞過英超嘅前身 First Division 嘅冠軍嘅。呢個球會係可能係比較 focus 佢哋本土嘅 community，instead of 去擴展佢哋嘅 fan space。個婆婆就發問題，就話點解成日都係禮拜一夜晚 evening 嗰啲波啊？英國嚟講咧，其實分3大日嘅，最主要係禮拜6日波，再加禮拜1嘅。咁禮拜1就放工時間啦。美國人晏晝冇嘢做，打開電視見到愛華頓踢波，佢哋就自然想 follow 呢隊波多少少。咁所以佢哋而家做緊嘅咧，拎多啲曝光率，令到佢哋喺北美市場有更加大嘅影響力。球場就係有新球場嘅唔同咯，同埋睇唔到佢白事幾多錢。就係費事啲街劇透啊！等間買定入又屌佢貴係咪啊？係貴嘅。佢好滿足到呢班愛華頓嘅 fans 嘅，佢哋好 surprise 我哋喺度啊！嚇，你哋撐我哋㗎？係啊，你哋識我哋㗎？喂，今次比較特別咯，好多位都唔俾攝影，咁我哋都唔想去影響到人哋啦，或者改人哋規矩嘅，所以我哋只能夠喺可以影嘅情況下影。Away changing room 啦，整體上嘅設計係比較簡陋嘅，係啦，同好多唔同嘅球場都一樣。本身莫耶斯直頭係想將個顏色變做係 dark brown 嘅，足協都唔俾，咁唯有整到比較暗啲嘅白色。係啊，醫院灰係啦，行到入去都病病地，同埋個位置其實唔係好大嘅，你要容納埋軍醫啊一啲助手嘅位置咧，會逼到爆。我哋見到好似唔太好咁樣啦，但係其實對比喺舊嘅 Goodison Park 咧，已經要係一個好大嘅 improvement 嚟㗎啦。所以你可以想像得到就係舊嘅球場嘅 away 更衣室可以有幾咁惡劣，即係嗰個叫做theatre 係啦 ，not satisfactory if not the best， 去到最好你先會滿足，係啦，你就不斷去令到你追求更好。咁呢個亦都開估翻最初嘅問題啦，冇錯，聰明嘅觀眾你哋答得啱啦，就係拉丁文。咁我上一去到咧，佢係首先佢係好開心有個新球場嘅，咁 which is 好可惜地，我哋係未睇到舊嘅球場啦，係咪先？咁我只能夠喺新嘅角度睇，直頭好似一個好大嘅影院，好似真係一個 theatre 咁樣啦，你明唔明白？同埋你側邊咧好多空位咧俾你唞氣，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係冇嘢喺度咯。喺現代同歷史入邊都做到一個夾雜。如果大家有機會離開利物浦，就唔需要淨係去利物浦個球場睇，有機會亦都可以過嚟愛華頓呢個球場去參觀一下。我覺得好值得睇，甚至乎我覺得而家係全英超最 advanced 嘅球場之一嚟嘅。等間睇下呢邊有啲咩賣緊。咁啊，暫時 tour 入邊嘅嘢，我哋去到呢度先。係啦，我哋下次見。講翻錢，好，再見。過嚟睇下嗰啲人着羽絨。凍咩？渣嘅。好 ，Let's go。愛華頓有啲咩出名球星咧？我哋最多係卡弗魯雲同埋李察利臣咯。以新球場嚟講，佢呢個位好細喎。好細啊！佢唔賺 fans 錢㗎喎。好癲啊！佢上面有一層。OK。Sorry，cut 咗，好大，哇，好大啊！呢件唔好話60磅啦，講真，6磅我都未必買。呢件你轉翻 Brighton 個字又賣得。係啊，其實都係嗰啲色係啫嘛。佢哋互相抄嚟抄去，冇新意啊！英國總查理斯王子，英國總統唔係總統啊，我知啊，英國首相啊，首相啊，
但係佢而家有個新球場，我想轉會咯。係咪啊？我都想轉啊！即係其實我覺得藍色轉藍色唔難啦，係嘛？咯，我哋而家上第二集嗱，呢條有塊面係好正方啊！呢度有塊面。佢哋個解釋一定係咩工業風，係即係有嗰啲殘夠 raw 啊！係夠 raw，其實就係窮。歸根究底咧，都係窮，都係窮。你睇呢啲貼紙又唔搣又唔黐線。大佬你做嘢精神啲。喂，你睇下個頂先啦。哇！蒸爐嗰啲咁樣保鮮紙。咁你咁樣開俾人哋用，黐線嘅呢間球會。即係所有你真係華麗嘅表面都有啲窮嘅底蘊。有嘅，係嘛？咁我哋而家試下，如果好多人擁係點咯？我可以，我哋行埋去，我哋行埋喺度，哇 pick for，會唔會 pick for 咩？我買，哇！你冇多噶啦，你3個人買唔到啦，你就擁走晒啦。不過佢減得幾好，價錢幾靚，48底環，32。呢件真係幾靚，睇人都係。喂，咁呢件有乜分別啊？落場版，落場版啊 ，authentic 係嘛？唔係，個張都靚啲喎。呢個係繡上去，呢個係膠嚟㗎。好靚個膠，其他球會係咪咁？唔覺係㗎。喂，其實佢啲粉紅色幾靚，容易襯衫。誒，呢個係韓國潮牌啊嘛。其實幾靚喎呢件。呢件有 feel。呢件有 feel 喎。我哋個 series 咧，而家要加啲即係必玩個重點，必買呢件我會話係必買。就呢件。請必買清單。但係本身呢個牌子貴啊嘛。咁係嘅。嗰啲潮嘢，你 Supreme 嗰啲咁樣啫嘛。呢個唔 miss 得㗎。佢呢度係一個小小博物館嚟㗎。呢似嗰啲時裝店H&M 嗰啲長凳。係嘛？唔係你咁樣，哇！哦，係咪啊？有啊，即係有嗰個，好似望咗風景咧，其實係好舒服㗎。即係你喺一間賣球衣嘅地方能夠有呢個位，而佢唔擺多啲球衣，其實你側面睇得出，其實呢間球會唔斂財。4個字啊，係生活態度，欣賞。如果你諗下邊啦，佢嗰個 area 仲會有啲可能係一啲表演啦，咁你坐咗喺度喺度睇。未有啲咩心水球隊想支持嘅朋友咧，愛華頓可能會係你首選。同埋咧，愛華頓，我覺得除咗理查利神咧，其他啲人都幾好人。同埋佢贏嗰啲波都係 fair and square 噶嘛，佢係正正常常咁贏啦，係咪先？唔係，我而家覺得要分開個玩法，即係紅色我撐呢隊，藍色我撐呢隊。你撐另一隊 ，OK。即係有啲人咪分國家嘅。以顏色嚟計，其實個 spectrum 都幾寬。闊㗎。咁白色嘅你就都基本上皇馬或者列斯聯㗎喎。係啊。OK。新速嘅球場啦，跟住有人行後樓梯，其實係有啲誇張。有啲誇張。佢仲電梯都冇喎，可能就係起到咁上下冇錢起電梯。都係爆 budget 啦，冇啦。手信鋪其實真係唔多嘢睇嘅。係咯，我覺得 Brighton 仲多過佢。Brighton 多會好多，大家都係2層設計嚇。同埋佢要你行樓梯已經白痴，佢唔俾人搭 lift。傷咗咁樣，我腳唔好，你冇得睇。我唔睇上層㗎啦，我即走㗎啦。咁就係咁多啦。係咯，差唔多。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位靚，呢個 shot。凍啦，費事搞你哋啦。